蛙就話：喂，你會咬我㗎喎，咁係嘛？咁蠍子就話：點會啊？我點會咬你啫？我如果咬你沉我都死㗎嘛。咁青蛙就話：覺得有道理啊，咁孭佢過河。去到一半咧，去到個河到一半咧，蠍子依然咬青蛙。青蛙大叫就：喂，你應承唔咬我咁？蠍子就話：我忍唔住即係佢嘅本性。咁你而家都係見到係咁噶，本來佢想過河咁叫孔子學院啦，係啊，但係佢始終都忍唔住，又係要管，又係要去宣傳佢嘅正統嘅黨嘅路線，咁啊結果咧，又係嘥晒係嘛？咁結果人哋都係當你係毛澤東學院咯。係啊，所以嗰個孔子學院咧，其實咧應該門口掛句對聯啊，叫做蠍子咬青蛙，共產黨濕鳩。即係呢個冇辦法啊！呢個係啊，本性係咁，冇錯啦。咁喂，今日咧嚟你講係好多啲軟文化、軟實力啊咁樣咧。喂，其實咁樣即係你好多啲軟文化係睇嗰個叫做好唔好嗰個叫做自由度啦，係咪先？我頭先講啦，自由度啦，咁樣呢排就係有單大家好關心嘅嘢咧，諗住扼殺香港嘅自由度就係網絡23條，咁但係網絡23條咧近期咧就俾呢個叫做拉布咧，咁就叫做算唔算拖垮咗咧？政府就要押後去下一屆嘅立法會攞翻出嚟㗎啦，係咪？係啊，話唔攞㗎咯，立法會嗰度啦，咁樣咁。教授算唔算係一個叫做嗱？之前就成日啲人講咧，就係啲勇武派講咧，啲人入去議會都係鳩做啦。咁但係我唔知既然係入去議會都係鳩做嘅話，咁你點解要選議會咧？係咪先？咁呢樣嘢一嚟啦，咁二嚟你覺得要升級啊、掟磚啊，咁你先有作用嘅。話議會抗爭拉布冇作用嘅，咁而家事實上有作用。咁你點睇？係咪呢樣嘢叫做議會抗爭？喺個議會內就行議會抗爭，議會外嗰度就行非暴力抗爭，算唔算係可以攞到最多嘅 majority 咧？係啊，嗱，我覺得面對9月嘅立法會選舉咧，每一個參選嘅人其實都應該對選民咧有個交代。就係整個民主運動或者整個反對派點樣先至能夠更有效地向梁振英政府施加壓力呢？點樣先至能夠更好地保障我哋普通市民嘅尊嚴、我哋嘅基本權利、我哋嘅核心價值生活方式呢？你要答呢個問題啊嘛！因為我作為一個普通嘅選民，我行去選，我唔係選 fans 啊嘛，我唔係某個我係邊個嘅 fans，我係中意選佢。我要問呢兩個基本嘅問題啊嘛！你又去選，佢又去選。咁我真係要求你去選的，唔該你答我問題啦。你點樣向梁振英施加壓力咯？係嘛？咁的確就係你整套嘅策略，或者我哋講有個 two set， 咁有軟有硬，有長線有短線噶嘛。咁拉布明顯地係其中嘅工具箱裏邊嘅一啲重要嘅工具啊嘛，議會始終係工具箱裏邊好重要嘅工具一部分。你除非你香港，如果你除非香港好似即係譬如喂蘇聯以前咁樣，屌你成大軍隊去紅撚住啲人，你投唔投票咁樣啫嘛。咁如果但係如果你咁樣你講，你就變咗香港冇價值啊嘛。係，咁你基本法成個設計都係要保住建制喺立法會有個多數啦咁我哋而家成日都係想突破呢個限制啫。咁其實你講開嗰個版權條例修訂案嘅草案咧，其實好簡單，即係你政府自己都知道咧。嗰個協調咧係佢自己要做協調咁大家都咁喺陳鑑諗就話係佢提出呢個四方會談咁但係因為業界咧即係老闆即係呢個出版界IT 界嘅唔肯讓步啊嘛，唔肯讓步係咯，咁你唔肯讓步，政府交代唔到，咁你冇辦法。冇辦法嘅時候，咪大家計數計時間啫嘛。咁你會覺得話其他個局都有好緊要嘅嘢要過喎，唔能夠你霸住喎。咁你咪讓路咯。其實但係佢算唔算係呢次政府就係撲街唔係在咧？唔巴閉嘅一件事咯。但係佢其實呢次佢其實係咪梁振英政府咧？佢其實係有一個要令到一個香港撕裂嘅誘因咧。
呢個當然有啦，佢其實要容易啲過呢個版權修訂條例呢，佢可以將一個商業嘅元素同二次創作嘅元素，特別係關於政治嗰啲呢，佢可以將佢斬件嘅。咁就其實係我覺得會比較上係容易啲令社會接受。咁有啲可能有時有啲係有啲人係創作完之後咁樣，你可能侵權咁樣。佢唔需要將佢變成同一個可能係因為政治嘅玩膠嘅玩味嘅二次創作，唔需要將佢捆綁埋一齊噶嘛。佢而家個捆綁埋一齊，好似係會唔會想係將一個叫做工商界或者個社會個中產個核心個利益同埋呢個反政府嗰個做一個對抗，我諗擺一個對立面。莫乃光地其實都有提出一個即係基本概念啦，行唔行得通我唔係專家唔敢講啦。佢意思即係話唔係商業用途嘅，冇非商業用途即係冇賺到你錢嘅，你咪唔好理佢咯。因為你在商言商，你都係你揾咗錢，喂，你揾咗我嗰嚿喎，咁我要攞，我要分翻喎。咁如果你係非商業用途，冇揾錢，你都冇揾到錢嘅咁你業界唔會好理你咁嘛？你都冇揾到錢，係有道理，呢樣嘢有道理。你最緊點樣設計我唔識啊，我唔係專家，但係呢個基本原則係有道理啊嘛。咁如果大家可以從呢個思路去揾到一個妥協嘅方案，係可以傾得掂噶。咁但係你而家你知道梁振英政府係都要即係一味係賴人嗱，全因為你衰啦你哋搞到咧民不聊生啦咁啊，於是我今日蘇錦樑嘅字眼係用翻倚天屠龍記啊嘛，佢話張素殷素素同埋張翠山殷素素臨死時對張無忌嗱，你認住呢啲人啦咁哇搞到咁啊真係。但係其實咧，我覺得咧，即係政府咧，即係唔 Q 知即係好明顯佢自己都唔熟金融，你夾硬藏住就講金融咯。喂，阿張無忌，你睇金融嗰套戲，佢全部一個笑看人生噶嘛，佢從來係佢學武功棘卡嘅嘢都係誤打誤撞噶嘛，包括學九陽神功係唔覺意玩下就跌咗落去個洞嗰度，跟住無啦啦就唔知忽忽定咩，跟住揾到嗰個九陽真經。佢其實自己亦都佢冇一個報仇嘅意欲噶嘛。咁佢收尾都唔玩啦，係啊，冇報仇意欲，佢由頭到尾去玩，係啊，冇報仇意欲。同埋你睇呢套戲，即係嗰個金庸呢個《倚天屠龍記》，喂，好明顯阿張無忌就係一個姑爺仔啦。佢係元朝陶君行嚟噶嘛？唔係嘛？即係佢嘅成個古仔就係喺度溝女。但係陶君行冇練過咩前清大內義喎，佢成功唔到喎，係咯。嗱溝女係一回事，但係我諗佢都溝女我唔知啊。或者嗱佢好公道，佢好公道嗱。佢話我想溝女嗱，我唔參與政治啦，我一早離開啦。咁公道喎即係或者金英呢啲啦，即係佢基本上個人生就喺度。咁你專將佢搏啦，我唔搏啦。佢同埋佢講條伏線，佢講報父母仇其實好少㗎咋，真係斬一斬過㗎。咁所以我覺得係你政府係攞呢個比喻咧，阿蘇錦樑我話攞呢個比喻咧，好啦，明顯咧你係唔熟金庸嘅書嘅精髓咯，跟住夾硬咧減粗就鳩講咯。咁但係有人講咧呢個拉布咧係鳩做，之前話呢個議會嘅任期之內一定過就係黃毓民議員啦。咁結果就係我叫唔成功啦。嗰個即係佢講得越嚴重啦，咁結果拉布即係叫成功咗啦。咁你好簡單，你睇下，即係美國參議院都死都保住呢個拉布嘅權利啦。南韓都拉緊布，咁就早兩日先係個議會上都拉緊布。係啊。咁所以我覺得係有人講話係有冇嗰個驚唔驚修改議事程序其實唔緊要啊，即係之前係唔需要係集中票源投呢個，咁你今次咪集中票源投呢個楊岳橋，你今次咪係顯示咗拉布有作用。如果萬一真係修改個議事程序嗰陣時，咪其實叫做為呢個最後嗰個權利，呢個最後嗰個利器冇咗啦。
真係好彩啊嚇，有我叫贏。係啊，咁啊，即係咁啊，下一節咁啊，再講其他議題啦。休息一陣。花生當飯食，我哋最積極啦。HKP 粒核桃好特別，我係蕭若元。